呢個呢就係左手邊嗰個就係香港驅鬼牧師嘅訂閱人數係3050人，右手邊係台灣嘅巫師，佢嘅訂閱人數有336000幾百人啦。咁啊，差好遠嘅，即係嗰個人數距離係相差好遠嘅。咁啊，大部分都選擇訂購呢個訂閱呢個巫師嗰方面嘅，而屬神嗰方面嘅驅鬼牧師呢，就得3000幾人嘅啫。咁之後下邊啲網民呢，係回應啲咩呢？回應呢啲邪靈係好可愛嘅，呢啲邪靈係好可愛啊！睇到其中一啲嘅網民嘅留言，佢哋都有講到話，仲要用咩嚟形容呢？用到寶寶嚟形容佢哋嘅，用寶寶將邪靈形容成寶寶咁樣嚟講嘅。即係除咗講可愛之外呢，仲用寶寶去形容稱呼佢哋嘅。有啲話直情話想帶返屋企度養啦，有啲又問喺邊度請返嚟嘅。咁啊，即係總結都係話好可愛啦，想帶返屋企養啦，同埋係問邊度請到啦咁樣。咁呢個又係另一方面啦。咁之後到講下呢一方面咯喎。咁啊，再之後睇下呢個情況啦。咁呢度呢，就睇到有唔同嘅食品飲品啦，都係啲好高級嘅食品飲品嚟嘅，因為呢一間係高級嘅餐廳啦。咁呢，問題就係呢，呢啲供奉物啦，即係由呢度開始係供奉物嘅，有汽水啦、益力多啦，仲有唔同嘅高級食品飲品嘅。咁呢，問題就係呢啲嘅供奉食品飲品呢，應該放落喺呢啲嘅環境底下，呢一啲環境底下係一共應該要放幾多食品飲品落去呢，先至足夠供奉到晒呢度咁多嘅人呢？應該話呢度咁多嘅邪靈呢？因為佢哋都係俾邪靈附身嘅，應該要供奉幾多落去先可以足夠供奉到呢度呢啲片段拍攝出嚟嘅人數呢？應該供奉幾多食品飲品落去呢啲場景度先足夠呢？唔知有冇人可以解答到呢個世紀嘅數學難題呢？好，分享嚟到呢度啦。